不知不覺間，我嘅趙克勤已經59歲，就嚟到60啦。60係咩？不惑之年。咁長命？冇啦，你唔睇嗰啲以前之前嗰啲官全部都60幾、80幾、90幾咩？個個都係老來先開始個仕途開始明朗，前半生都喺度考官考個科舉啊。唐朝嗰個皇帝點講咩？天下白髮咩鬼啊？啲就話我記得大意就係話啲人天下人才都俾佢收盡咗，考到白髮先係進士。正好而家群雄割據嘅時代，唔再需要搞啲嘢，我哋直接起兵，用硬實力講話，唔使搞埋啲一年一次嘅科舉鄉試會試嘅嘢，虛耗我哋嘅光陰，直接賭一把，唔得就18年後見，得就翻身做主人。哇！琉球開始深入中原咯。係咯，呢個外來勢力咁強大嘅，趁呢個群雄割據、逐鹿中原嘅時期，一個外來勢力嘅入侵，帶住日本琉球文化、日本傳承嘅琉球文化。哇！而家廣東地區、廣東、福建地區都已經開始學講日文啦。你要先讓兒可以宣戰唔到佢，不過你老公都就嚟可以結婚喎，16歲就係。而家有冇咩方向啊？你唔知啊，慢慢擴張啊。慢慢擴張啊，諗住向邊度方向啊？我而家可以助你一臂之力喎，我而家有軍隊喎，而家都4000咯，4000發姐啊！咩4000？四川？四川邊度先？如果冇我想打嗰個咩秦王啊？你做球王啊？我可以啊，我應該打贏，除非佢好有錢咯，佢都幾有錢噶，我都有少少錢。你做球王啊？我睇下做唔做到數喎。你係部落制喎，先講明，好有趣喎，你係部落制。啲軍隊都唔少啊，2000人左右，重步兵200，仲有隊斬馬隊啊，頂佢，做弓箭手，啱冇黑我啲散兵。
哇！你捉佢咁多人嘅，你點樣捉到咁多人？我哋見阿姚樂王嘅長女都邊個長女？哎，你放佢出嚟，冇乜用。攞錢啊！哎，而家訂婚唔可以攞個盟約啊！而家要結婚先有盟約啊！唔好玩以前嗰套添。都係唔擴張住，我覺得我哋儲啲實力先可以。啱啱打落嚟都未揾啲財產，啲控制力太低，低得嚴重過頭。控制力低冇錢收啊！齋坑坑，但係你可以幫我，你都幫唔到我，你都未有子女，都結唔到婚，我頂。除非我就外交係就有啲機會啦，轉嗰個朋友嗰個義務。係咯，朋友可以拉同盟嗎？嗰個係模組定係點啊？唔好記得啦。誒有啊，誒轉外交啦，轉外交啦。
哦，琉球國王都可以逐鹿中原，係每一個擁有呢塊中原土地嘅都可以逐鹿中原，都有呢個理由。頂佢5000人，點解佢有5000人啫？咁誇張咩啲政治兵？新羅都有5000人，有5000人喎。你自己睇下琉球兵力 ，what the hell？ 咩回事？咩回事？新羅都有5000人。哇！睇下先，琉球打緊貴喎，咁即係打陣會吞埋貴咯。得下鑊啦，得下鑊啦！哇！佢叫咩？蠻族入侵喎！華夏文明嘅危機啊！佢部落制喎，好似唔係好驚部落制喎。誒，貴做乜有山東嘅？好耐之前吞咗，我唔知幾時吞嘅。唔係吞啦，應該係個咩繼承吧？好耐啦喎，而家先問呢個問題。你唔係諗住打貴啊？你哋唔第一次㗎？我爭取率呀！你哋唔第一次㗎？琉球5000人你打贏？你同貴打就等於要同琉球打㗎喎，因為你而家係間接戰爭嘛。你同佢爭同一塊地嘅話，就係間接戰爭，要打埋琉球啊！可以放棄㗎，放棄先算啦。一係你就唔會用逐鹿中原，你用嗰個都唔知嚟唔嚟得切，可能嚟唔切。打神啦，你打跟住我佯攻咪，因為我邊打贏啊？負緊數啊！我接咗塊地就得啦。咩負緊數？咁廢啊！佢冇錢啊！佢都貴貴唔係問題啊！我要打閃擊戰啊！打唔到啊！你邊有閃擊戰？你都唔夠攻城部隊，閃擊戰要攻城部隊喎。我有啊！你有幾多啊？你有冇100隊啊50夠啦，唉！你有幾多？睇下先。我意思係指100規模啊，唔係指100數量。我當初玩閃擊戰係100咁組啊，1個月內打贏，1個月內攻城，10幾日攻下一座城。你有信心可以試下嘅，我就覺得軍隊有啲少，即係指攻城方面嘅規模至少開到10隊啦，最好嘅話。不過睇你啦，你打我可以幫你嘅，我唔知你打唔打佢。我可以打嘅。但我有理由打佢啊！如果你想打可以打，但我覺得有啲難，要打埋琉球。打你就識到你啊！咩？你要打貴咩？我話你係咪要打啊？我問你啫嘛，唔係我打，我邊打佢？打咗啦，打你
你永州唔係啊嘛？攞嗰一塊地仔，我真實對嗎？你打5000人，你仲要嚟唔嚟一次㗎？我唔知佢到時候吞咗之後會唔會繼承戰爭，我同你講，你小心啲啊！你用呢個理由有啲危，咁你唔得再叫我啦。誒，巴先至我嘅，巴宣戰你係神定巴？神咯。神啊！停戰協議過咗啦嘛，5年啫嘛。好嚟啦！你如果投降咪得咯，投降可以直接變行政制喎，係咪啊？你唔得？唔得喎，你唔得。你幾月？你唔係話打球咩？我打咗巴渠先嘛。我見巴渠冇人罩佢啊嘛，之前佢係唔知邊一個宗主罩佢，而家冇人罩佢，直接打咗佢先。睇我打都打唔贏啦，我要你同我一齊打先打得贏咯。但係你要打貴啊嘛，所以我就唔喐住咯。打群雄逐鹿啊！當你將你嘅劍鋒指向人哋嘅時候，你個後背就露咗出嚟啦，幾咁危險啊！冇錯啊，搖落王罩一下啫。但係你唔係有邊個罩咩？你係梁王罩啊！你問梁王求援啦。你咪梁王罩咩？要更改契約啊！嚟唔切啦，佢50嘅情緣值有啲難，少量。冇事嘅，咪重新嚟過咯，又做翻冒險者啫嘛，或者打得贏啦，鬼知啊！友情贊助你100蚊，頂有壓力咯，好煩喎！我呢個貪婪太煩，友情贊助50蚊最多，或者75咯。2000人，我小心啲喎。等我快啲打完巴渠我就嚟啦。咩菜買菜肉就會唔菜咯。
你出咗去自買菜啊？買咩菜啊你？好似啲甜菜。買菜就食翻啲魚片嘅炒菜、花條片唔得，冇咩買條片嗰啲仲得。西瓜炒魚片啦。喂，你今晚屋企係嘛？今晚對方3000人啦，人類唔好硬碰硬啦。
哦。哎，打贏一場戰爭啊！好啊好啊。得翻咩 fit 啊？嗯？建議你攞佢人質喎，如果你唔想打佢嘅話，攞人質好似係佢未成年之前，佢都唔可以對你宣戰。誒，其實可以，我記得，我冇記得，但係會承受啲懲罰。但係一般 AI 都唔會承受啲懲罰嘅。你啊，咪唔好話我中意啊！你話你自己整整啊？你都唔搞乜咗，搞乜咗？快嚟，快嚟，呢啲咩嚟？快嚟，呢兩條，快嚟。呢個唔知嘅，睇。神王係膽小鬼嚟嘅，基本上問佢攞人質，佢點都要啊！佢咁膽小，咁準攻你嘅，有手啊！係喎，你打佢2次頂到起。我正想講我點解求其就可以問佢攞嘅人質，或者係交換人質都咁講。我咧好白啊，我好白。
呢個你要唔要吞神王啊？趁而家可以啊！個神王連個外交咩啊？啱啱僱傭咗僱傭兵喎，正好趁呢個時候快啲打佢啊！直接攻打神王。唔係有停戰咩？你使乜你停戰啫？你呢啲群雄割據嘅時代，仲要講咩道義啊？當你攞齊天下嘅時候，邊個夠膽記起你嗰啲黑歷史？趁呢個時候啊，我見佢冇咗盟友，但係佢有400幾蚊喎，你小心啲啊！係咯，點解啱啱佢唔叫僱傭兵你？佢係未嚟一次？誒，你點解依家又可以嘅？又可以宣戰嘅？一直都可以啊？唔係啊，佢冇話有停戰喎。冇咩？哦，冇啊，係咩？係咪因為你係防禦方啊？以前打開進攻方啊嘛，應該係啊。防禦方可以反攻吧？可能我唔知喎，我都冇乜點理喺度過防禦寫停戰協議簽署喎，之後方。冇啊，你冇簽啊？佢啫嘛，你都冇簽啊？佢嘅停戰係進攻方嘅啫喎，得啦，反攻。打一陣我就嚟幫手，但係唔知要打幾耐呢個，打一陣先。直搗黃龍啊！直接鯨吞啊！琉球分裂咗。喂，睡夢中死去，有懷疑。呢個琉球國王直接部落制1分為3，你都係部落制，唔好忘記。開始分裝，你都係部落制啊！個平台都係外族。係啊。呢個係3萬亂華而家。南蠻咯，南蠻亂華。但係都係要攻城啊嘛。要攻城啊！進攻方要攻城，防守方就唔需要攻城，但要收翻啲地。直接打首都得唔得啊？你睇佢有冇出征喎？有出征你就咩咯？你又捉唔到佢咯？而且我夠膽講，你唔一定行到佢首都。唔係喎，你都召集咪得咯？係喎，你城東嘅唔知點解無端有塊奇怪嘅飛地。但我已經召集咗喎。你打緊啦咩？召集咗你咪解散啦。解散得㗎。
可以解散嘅，只不過佢佢解散軍隊冇法解散喎。啊？點解？有兩個農民軍哦，跟軍，有敵兵喺度，咁你就要逐個至少可以行去楊家寨嗰度吧？你另一邊嘅土地，然後經石門行上去咯，經石門再經嗰個蜀行過去就得啦。係喎，佢啱啱個首都靠邊，如果靠入一格你就麻煩啦。個咩嘅？打唔翻西針咗之後，係咯，唔剪日先。一炒到用啫，點話得？打完啦！
哇！個女生咗個孫啦。嗯，驚！我去幫佢打神王啦，打唔打贏啊？我就唔中，要打好耐，打好耐。咁我攞其他理由咯。而家先7%。我攞巴渠公國嗰個法理，我點咁？我就唔攞逐鹿中原啦。如果用逐鹿中原，我驚你攞咗之後同你打，雖然我投降都得，係費事咯。巴王有啲咩人啊？佢點解佢拉咁多盟友嘅？哦，其實僱傭兵啫。咁啊，我先幫你同你啊，唔係喎，咁啊同你間接對戰喎，有啲麻煩喎。考慮下先。佢嘅軍隊而家喺南方係嘛？我幫你燒咗佢佢有一支啲。去緊成都，你幫我打成都嗰支啊！我未必去得咁快，等下先。要兜上面先過到去，啱啱去座山擋住。啊，計劃先，700幾人上邊。佢有咩將領啊？將領有幾強啊？睇下。700幾人嗰支，700幾人嗰支。10幾啊？10啊？啫嘛。打得啦，打得，我算啦。如果要幫你，我頂呢個要俾錢嘅，投降要俾錢嘅，再見啦。呢個唔使俾錢，迫使貢獻貢品呢個，我輸咗就係俾啲威望佢啫。得啦，我宣呢個。我驚梁王打我啊，4000幾人，驚。哇！相對軍力差咁 Q 多，驚梁王。哇！梁王呢個4000人仲打埋北面，打波啦！繼續。
你可以貼入，添油，CK 添油大鑊，場地包。我見唔到支軍隊，落咗嚟啊！咗落咗唔急啊！敵取個首都先啊！手都留俾我啊！冇啊！我打完你可以再打噶，應該冇問題啊！我同你而家算半敵對狀態好似，我就打桃山咯。哇！你接87，哇！啲孫都出世啦。你都有個仔啦？好麗得志，又唔算老，你先40歲，係咪我哋幾多歲？37歲。我應該軍事高啲喎，軍事特質高啲應該係。因為呢一代係睇嗰個特質個星數，唔係睇嗰個，唔係好睇重佢嗰個數值，或者學識都好重要。天才就加得特別多，好奇怪。哇！個女都成年。
華夷之辨啊！睇下文化特色。What the fuck？ 如果性別法允許，霸權統治者可有20個側室，後宮佳麗20。呢下真係可怕。漢文化嘅軍事教育特質表現得比較差，真係種田派喎。我屌唔吉睇添，得下鑊啦，得下鑊啦，掛住睇嘢。哇係邊度嚟啊？嗰支1000隊就唔喐啦，切得退未先？走啦走啦走啦！撇啦撇啦，幫佢引走3000人嘅，係咯？點解佢無端端有一支勤王嘅部隊㗎？啊？呢個慎終節度使做乜鬼喺度？你勤王1000人嘅，我頂係你換翻嚟㗎？哇！即係嗰啲勤王啊！勤王啊嘛佢，我嗰度冇嘅，我個朝貢戰真係冇佢，我就覺得奇怪。但係佢一路都過咗嚟，唔係我本來我打得贏好，接啦接啦，幫你引走咗3000人啦，快啲攻城啦！攻城啊大佬，打完未啊你？真係幾多啊？94咯。攻城啊！你80%啊！你個戰爭分數個嘢個戰鬥嗰度，有人攻城攞分啊！我先喺度回個兵先。哇！國父咁有錢。我要榮登大位啊！睇下先。你變咗天朝制咯，得啊，變咗天朝制啦。唔係部落制咯。我加入你，多謝。冇啊，宗主3000人，留住先。有啦，統一天下指日可待。而家變成天朝制嘅話，
而家分翻地出嚟。我幫你寫個史記先，問 AI 寫。明祖本名門之後，遭逢家難，流落草寇，跟住委身綠林，暫充山大王之位，收罪亡命之徒，旗幟不在掠劫，在於身色。不過數載山寨秩序井然，四方流民聞風而至，咸稱其處為桃園別院。跟住天寶末，神王暴戾，負念無道，甚中百姓易子而食啊！跟住嘟嘟嘟嘟嘟，初戰烏江，新鮮士卒大破王師，其後義軍勢如破竹，直搗皇城，神王膽寒出城求和，衣食民祿而戰聞命，皇位當歸賢者。然後罷黜神王，自領州市，一方遂定啊！哇，粵語啲啊，打到神王班官兵變豬頭餅啊！發咗俾你啊，書人版同史官版。哇！乜鬼啊你個？邊度你個頭飾？統一天下指日可待。跟住可以先打嗰啲細嗰啲啦。冇人罩嗰啲啊，咩零嗰啲啊，冇人罩嗰啲啊，熟啊嗰啲咁嘅嘢。
主要係打中華土地咯，Ship 加 R， 跟住你又睇到邊啲係中華土地，專打嗰啲，你只要攞佢一半，你就可以宣稱天命，成個中華歸你所有。我而家努力成為世家大佛。岑女王啊，唐朝出現咗個岑女王啊，喺呢個群雄割據時代出現咗個女王，但係都係男性繼承制嘅，就係一代義母啊，玄奇女將。又喺度改旗，少改少改。嗯，誒，原來讀鉗啊，鉗王，差唔多。鉗王啊！哇，好大膽喎！幫自己旗度加咗5爪金龍喎！啊4爪啫， ，4爪俾我睇唔4爪叫咩？叫膠
蛟龍啊，真係皇位級啦，5爪就帝王級。琴王千歲啊，要講琴王千歲，打走個轉宗主先。夠我死啦！你就炒再入。唔使買啦。已經係過去式啦。又見返做巴，啱晒你老公嘅曾經嘅皇位名。俾人閹做太監嘅，頂邊個閹佢啊？你閹㗎，我頂，好狠喎你！閹咗佢哋嘅長子做太監，咁你招募佢做太監已經係一個好唔係咁講啊！你諗下司馬，你諗下司馬嗰位史學家。就係俾人閹咗之後，跟住就喺度發奮寫史書，寫衰嗰個漢武帝喎。你小心，到時候又變成史學家，寫到你個巴女王點樣衰，點樣壞，話你遺賊啊，山寨女賊作王，為天下之大禮，無法無天。女子稱王啊，豈有如此之理？你係咪要俾人臣服啊？旅行中嘅打陣啦。記得個內閣度嗰個控制提高啲喎，嗰個內閣成員增加控制力，唔係你冇收入過。呢個天下亂世，睇嚟仲可以持續好多年，我感覺。咁啲部落仔
掹佢頭銜咯。但係佢未轉啊。唔得啊，應該掹佢頭銜啊，定係可以啊？唔知啊。有個步驟見到啊。我轉過去睇下咯，一係運行一下先。問啦。領地超出上限會幾多分？誒可以改嘅。國之根基。東遷。我都可以創王國咯喎，乜鬼啊？真係有呢個王國頭銜。可以喎，宣誓效忠。唔係喎，等先。咁樣效忠咗，我係咪要嗰個咩㗎？變成要選舉㗎，好似唔係幾好啊。我先送貢品，費事唔好啦。好似都係任命嘅喎，唔知啊。係啊，唔好啊，咁就暫時唔好啦。拒絕咗先啦。任命費事啦。我感覺我嘅仔應該冇能力可以繼承咁大塊土地，到時候朝貢得啦。呢啲紙都上嘅，最快咧就用呢隻，其他顏色染黑色係染唔上嘅。要除，唔係嘛？要皇帝梗係要除啊！呢啲係歷史修正之力。叫嗰啲亡國嘅名稱嚟喎你。佢部落我都係。你唔揾掹咗佢咩？部落制開始可以掹噶，冇影響嘅，其實應該冇影響噶。你中意咪掹咯，反正而家地都夠嘅，你要仲要分出去添，你地態都要分出去喎，分俾你嗰啲家室嘅。你嗰位私生子被死於戰鬥之中。你可唔可以叫你個鄉紳過嚟啊？
啊唔係喎，點解佢喺惠州？你另一個分支點解喺惠州有地？楊義之後方，佢自己打落嚟嘅。哇，都係冇加血脈。赤你嘅領地內大部分都係嗰啲武將繼承制，文官嘅偏少，可能因為國罪時代。啊，文官係嗰啲南方比較多，東南係咯，好多都係武將喎，周邊嘅好多都係武將繼承。唔知係咪可以改嘅呢？即係我冇得決定啊，定係我又可以決定嘅？我就係唔知可唔可以咯。我唔知佢係要武將定即係國王先可以改定點啊？你自己撳落去睇下咪知咯。我因為工作所以唔知。哦，修改嗰個行政咯，修改路行政就係咪？哦，係喎，真係喎，斬馬都只能夠係嗰個天朝將領先可以招募。右黑騎兵，右黑長槍兵，太空鏟。記得同意我嘅。你覺得喺呢度揀封俾邊個咩？可以啊。啊，咩意思啊？你係指我封塊地出嚟咯。可以點唔可以啊？啊，邊個右鍵咯，右鍵佢啊，右鍵嗰個頭銜嗰個標籤啊，嗰個徽章得唔得啊？木哥，唔係，啊授予係啊，係呢個啊。正常嚟講係直接右鍵一條友就得噶啦，只要係佢停神嘅話。封俾你老公係啊，咁佢咪會辭職？佢做緊咩先佢？仲有宮廷職位啊？哦，咁唔好啦。冇啊，你咪自己揀知人任用啦。
誒咁佢封咗出去係算係咩制咧？到時候哦，邊條掣啊？文官制，文官制，我意思係文官定武官？文官制，修改個路契約先可以變成武將制，即係將領任命，呢個係任命繼承又係文官嘅。邊個啊？冇啊，睇唔到啊。又見佢修改佢路嘅，又見個人啊！誒個路都得嘅，路冇嘢，嗰度係未分配啫嘛，豪族嗰度咯。啊！你又見佢，又見佢修改佢嘅路行政。啊，跟住軍嘅話就係將領繼承制，上面嗰兩個都係文嘅，上面文官，下邊武官。武官就睇佢嘅軍事能力咯。但係武官好似唔交稅啊嘛？你睇下，武官交唔交稅？我都去睇下，武官都交。哦，佢稅好似交少啲，88%，我唔知點睇。邊度有88？點落去啊嘛，我唔知佢點計啊。誒，上面冇寫喎，係減30啊！即係減30，佢啫嘛，又唔係你，封神啫嘛。唔知點樣睇佢交嘅稅有幾多？係咯，好似佢係有交徵召兵，但我唔知佢嘅國庫有冇交錢上嚟咯，因為值係太多啦。啊有喎。見唔見到嗰啲有俾你食啊？嗰啲咩炸嗰啲咯？嚇？唔知啦。基本上可以肯定文官都應該交稅嘅，不過唔知點樣睇佢交幾多啫。即係交100定點，但係冇嚟100啊！嗰陣時候文官都有錢收個私人財富。
地方。係咁先。係咁先，OK。今晚玩唔玩？係啊先。